大家好，我係專迷11。唔知大家對 Fat Perry 呢個名有咩印象呢？係一個網球名宿定係一個運動品牌嘅名啊？其實 Fat Perry 咧同乒乓球係好有關係嘅喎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下啦。Fat Perry 1909年出世，1995年咧就過咗身㗎啦。咁佢好細嗰時咧就已經展現出好好嘅運動天分喎。好多種運動佢都有涉獵，例如足球啦、高爾夫球啦、板球啦。最緊要嘅梗係有乒乓球啦。喺自傳裏邊，佢就形容自己係一個非常之唔中意做功課嘅小朋友喎。上堂啊、返學咧就猶如折磨佢一樣。乒乓球咧係對佢唯一嘅慰藉。佢話啦，佢用一個好特別嘅方法嚟打乒乓球，就係將佢住房張台啦推埋牆度，航個網出嚟就同網場對打。咁其實同網場對打有咩特別咧？我成日都咁做嘅喎。冇波打手痕嗰時，唔係同網場對打咯。大家有冇咁做咧？唔知咁啦。佢形容自己一個自學者啦。咁佢嘅揸板方法咧係用一種好 classic 嘅揸箭嘅方法。咁我攞塊板出嚟同大家研究下咩叫揸箭先。咁研究之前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呢塊板啦。呢支咧就係 Fat Perry 100週年冥壽嗰時出嘅紀念品啦。當時佢出咗好多紀念品嘅，呢支係其中一個啦，板套連板啦。咁開俾大家睇睇先。個板套就係咁開嘅喎。其實好多古董板套都係咁開㗎，但係咧，我諗如果用喺現代嗰時咧，一定會磕爛塊膠咯，咁樣拎出嚟，而且好難拎添㗎。咁我攞啲塊板出嚟啦，嗱，塊板就係咁樣㗎咯喎，係咪一個好怪嘅板咧？咁點解會做一支咁嘅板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佢復刻翻當時 Fat Perry 用嘅板喎，佢真係用塊咁嘅板嚟打波喎。咁講翻啦，咩叫做揸箭嘅揸法咧？咁我估大約係呢個啦。咁可能好多香港嘅朋友啦，喺高和老街都見過國外籍人士係咁樣揸板嘅。其實呢個咧係一種古典嘅揸板方法啦。咁再過咗一段日子，Fat Perry 就咁樣揸翻板啦。咁又過咗一段日子啦，Fat Perry 咧就去咗一個球會打波啦。嗰個球會咧分別就有網球同乒乓波打喎，所以佢變咗兩樣都玩啦。19歲嗰年啦，佢被徵召咗入呢個英格蘭嘅乒乓球隊。咩事咧？原來佢要打一個四國賽。就分別要對威爾斯啦、蘇格蘭同愛爾蘭。咁同年啦，即係1928年啦，佢仲參加咗斯德哥爾摩世乒賽，奪得2面獎牌喎。一面就係男雙啦，另外一面就係男團啦。咁男單又點咧？男單咧佢就喺8強輸咗喎。佢形容咧嗰次打得好差。到1929年啦，布達佩斯世乒賽，佢就報仇成功，就成為咗呢個世乒賽嘅男單冠軍，而且係英國史上第一個世乒賽嘅男單冠軍喎。仲咧擊敗咗當年嘅匈牙利啦。匈牙利因為當時咧嘅乒乓球咧係好強嘅。咁到咗1930年啦，佢應該咧就要去呢個柏林世乒賽咧度冧莊嘅。點知好唔好彩，當時佢媽媽咧就過咗身，所以佢要留喺屋企啦，就冇得去啦。咁時間過咗去啦，到咗1932年咯喎。當時咧佢係打完一個南非嘅網球比賽，就翻返去英國啦。英國急召佢啊，去打一個乒乓球比賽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就係要對匈牙利隊啦。匈牙利隊咧當時就係呢個世界嘅乒乓球盟主啊，所以咧淨係得 Fat Perry 可以同佢周旋一下嘅啫。咁自此之後啦，Fat Perry 就做冇喺呢個國際嘅乒乓球舞台再出現啦。咁佢之後就專心打網球啦。有一個古仔嘅打網球古仔。有一年咧，佢就攞完個世乒賽冠軍啦，咁就可能少年得志啦，有少少囂張啦，就同一個網球教練講啦：你夠膽同我打乒乓波啦，你一分都攞唔到。咁個網球教練真係喎，仲去打乒乓波，佢真係俾 Fat Perry 炒咗20-0啦。當時係21分喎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咁個網球教練輸完之後咧，都冇咩發脾氣喎，就同佢好冷靜咁講：你夠膽同我打網球啊，我一定炒翻你21-0。咁 Fat Perry 又真係同佢去打網球喎，又真係俾佢炒咗21-0喎。咁由於 Fat Perry 其實個性格好唔服輸啦，咁佢就之後就好努力咁打網球啦。咁大家見到啦 ，Fat Perry 之後贏晒4大滿貫，成為第一個成為攞晒4大滿貫嘅人。又因為咁樣啦，佢又係一個乒乓球嘅世界冠軍啦，又係一個網球世界冠軍啦。咁咧能夠做到呢樣嘢嘅人咧，就係得佢一個啫，而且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。咁真係神級嘅表現啊！二戰之後，佢就開始佢嘅服裝生意咯喎。原本咧佢就想做一啲
俾乒乓球啊、網球比賽用嘅運動服嘅啫，淨係黑白兩隻色。咁自從1950年左右啦，乒乓球改例喎，唔可以着白色衫嚟比賽，咁佢先生產其他顏色嘅喎。咁而家咧 Fat Perry 度買到嗰隻咧，就係當年佢生產緊嗰隻啦。咁係咯，佢運動方面可以話係上古神獸級嘅實力啦。生意方面，你睇下而家好多高級嘅商場都有佢 Fat Perry 嘅牌子喺度賣，咁佢真係個人生真係大贏家嚟啦，一定係。咁好啦，講完佢嘅人生啦，咁我就繼續講 Fat Perry 嘅精品啦。咁 Fat Perry 咧喺2009年啦，就係呢個100歲永壽啦紀念佢就出咗一系列嘅精品嘅。咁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呢盒蛋啦，唔係蛋嚟嘅，原來係紀念球嚟嘅。咁俾大家睇睇啊，真係好似蛋喎。咁開嚟睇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唔知當時香港有冇咧，因為09年我冇留意啊。咁我呢個喺外國拍賣網度拍賣翻嚟嘅。咁個波真係印得好靚下㗎，有4個波啦，同埋得3種款嘅啫，有一個重複咗嘅。係一個好好嘅收藏嚟㗎。咁個包裝亦都好特別啦，好獨特啦，非常之好嘅收藏，我好中意嘅。咁好啦，咁其中一種產品喎，我覺得真係好正嘅，就係呢個啦。100週年啦，寫住就一個咧可以又再 laptop 又再波板嘅嘢啦。咁大家翻完工，拎埋部 laptop，拎埋塊板，走人去打波，一個好好嘅設計。但好似冇見過人用，但係真係好正。咁係啦，喺當年嗰啲紀念品裏邊咧，有一個好厲害嘅嘢喎，一盒好重嘅嘢。呢盒咧應該係冇賣㗎，係淨係送俾嗰啲咧專櫃客戶嘅。呢盒係咩咧？就係一盒乒乓球嘅 box set 啊。點解會出現盒 box set 咧？就因為當時咧嗰個年代啦。乒乓球板咧係好多都唔係一支一支咁賣㗎，係一盒一盒咁賣㗎，係連好多嘢喺裏邊嘅。咁我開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呢俾大家睇下個盒先啦，個盒就係咁樣啦，寫住 Fat Perry 100週年啦。咁 box set 嘅意思就係裏邊有晒網架、網啊、波啊俾人啊，可以拎翻屋企就玩到㗎啦。咁咧裏邊咧一定會連埋個 rule 嘅，因為當時咧佢assume啲人係全部係未接觸乒乓球嘅，所以要俾啲 rule 俾人睇，教人哋點打啦。咁裏邊咧就有張 Fat Perry 嘅生平嘅簡評啦。嗱，咁就俾大家睇睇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就有個網啦，有2支板啦，同頭先嗰支一樣噶啦。呢個網架啦，同埋有個波嘅。個波咧就同頭先嗰個唔同噶喎。大家睇睇，我諗都冇得賣㗎，係應該一定跟佢呢盒嘢賣㗎。咁支板啦，我用個膠袋裝住咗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啲連膠皮嘅板咧，個膠皮如果受潮嘅話咧，係有機會溶嘅。咁擺喺膠袋裏邊啦，會保護到佢之餘咧，如果佢真係溶起上嚟咧，都唔會整到其他嘢啊嘛。咁再凍起俾大家睇睇先，但係我唔敢凍得太直啊，我驚啲波跌啊。係啦。咁頭先講過啦 ，Fat Perry 球板咁特別。咁仲有冇啲資料咧？係有嘅。咁當年 Fat Perry 球板啦，喺 ITTF 博物館有一支，就係佢嘅手板嚟嘅。咁我會唔會有啲差唔多嘅嘢咧？真係有喎，好幸運，當年有 bid 到一支，當年嘅差唔多嘅嘢。咁呢種咁嘅版型球板咧，我喺網上面見過3支。咁一支喺 ITTF 博物館啦，另外一支咧就當年係拍賣，就係講到明係 Fat Perry 嘅手板。當時咧就以一個好高價錢拍賣咗出去喎，我記得係4位數字嘅英鎊嚟嘅。咁講翻 ITTF 博物館嗰支啦，其實咧 Fat Perry 喺退休嗰時咧，就將佢自己運動員生涯嘅嘢送晒俾溫布頓嘅博物館。咁我諗 ITTF 嗰支咧就係溫布頓國物館咧送俾 ITTF 㗎啦。咁講翻呢支板啦，咁其實有個古仔嘅喎。嗰時咧 Fat Perry 開始打波啦，咁佢就識咗一個打網球嘅朋友喎。咁其實咧佢就係 Schlesinger 嘅 agent 嚟嘅。咁之後咧佢就 sponsor Fat Perry 球板啦。
咁其實咧，佢所有 Fat Perry 同類型嘅球板咧，都係睇唔到佢係邊間生產商嘅喎。咁從呢個故仔裏邊咧，我哋應該猜測啦，呢種嘅板型球板係 Spalding 生產嘅。咁一支好特別球板啦，我好中意。雖然佢真係開始用緊，所以要包住啊。如果唔係用到其他一劈嘢咁樣，但係一個好好嘅收藏，亦都係好獨特嘅收藏啦。咁好啦，今日講 Fat Perry 就講到差唔多咯喎。咁大家朋友記住留言俾我。其實我好想知道咧，你哋有冇收藏球板啊，或者其他乒乓球嘢嘅習慣咧？因為我想同大家交流多啲咧，集思廣益啊嘛。咁一齊去儲，就一齊開心啊嘛。咁今日節目時間咁多啦，大家記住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記住留言俾我。節目時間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，下集見，拜拜。